各位聽眾，各位主內兄弟姊妹，大家晚安。我係陳龍基神父，喺一位慈幼會嘅會士。今晚同大家分享嘅主題就係打開大門。教宗本篤16世有咁樣講，佢話唔好驚基督，佢唔會奪去任何嘅東西，但係會賜予一切。當我哋向佢交付自己嘅時候，我哋會獲得8倍嘅賞報。係噶，向基督打開大門，你將會揾到真正嘅生命。喺馬竇福音第7章第7節裏邊有咁樣寫：你哋求，必要同你哋開；你哋揾，係必會揾到；你哋敲，門係必會同你哋開。曾經有一個好靚嘅故仔，某一個人當佢接待耶穌嘅時候，佢請咗耶穌入去佢嘅3個嘅房裏邊，係一個普通嘅一個客房。咁佢請耶穌係作客，點不知魔鬼係嚟咗敲門，希望呢個人係俾佢一間嘅房係作上賓。呢個人因為見到魔鬼，就同佢議論一番，最後嘅時間先至係請佢離開。喺第二日，呢個人就問耶穌，佢話係耶穌，點解尋日你唔嚟幫我手呢？可以能夠遣走魔鬼？耶穌就回應話：我係單單一個普通嘅房客啊，我出嚟係唔方便嘅。咁於是呢個人就會話：係耶穌，好啦，我呢就請你係入住一個主要嘅客房啊，同埋呢係加以款待。喺第二日嘅朝頭早，魔鬼又嚟啦。呢個人就同埋魔鬼再次係多方面去議論。魔鬼呢爭住係要壓入去嗰度門裏邊啊，想壓入呢個嘅屋。但係耶穌呢係及時出嚟，魔鬼呢於是就即刻閃避咗，離開咗。事後呢個人又再問耶穌，佢話：耶穌，點解你唔做呢個嘅及時雨，係助我自己一臂之力呢？耶穌回應佢話：我自己都唔係家主，呢個係嚟得唔方便嘅。於是呢個人就主動咁樣係請耶穌入住佢嘅主人嘅房。好啦，到咗第二日嘅朝頭早，魔鬼又嚟到敲門。而今次呢，耶穌係出去開門，並明認呢自己就係一家之主。魔鬼呢見勢係不妙，無言以對，於是呢就悄悄咁樣離開，唔敢再次嚟啦。我相信如果我哋時都要打開呢個嘅大門，有主耶穌係我哋一家之主，我哋有啲乜嘢嘅驚呢？就讓我哋能夠同埋主耶穌，我哋一家之主呢，去作我哋嘅祈禱。親愛嘅基督，我哋嘅救主，請除去我哋將自己交付俾你同埋生活福音嘅時間所感到嘅恐懼。我樂於接受你恩賜嘅一切，我願意領受嗰個隨住你嘅友誼而嚟嘅8倍嘅愛同埋恩寵。各位聽眾，各位主內嘅兄弟姊妹，喺翻聽日，我哋會帶動一個咩嘅行動呢？其實最好就係祈求基督時常賜予信德，同埋嗰個伴隨而嚟嘅真正嘅內心嘅喜樂。祝各位晚安。